各位朋友，大家好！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今日係5月2號2024年，我係 Boris。最近嘅市場咧就開始回落啦，咁呢個都係我哋早期預料啦。但喺咁樣嘅市場入邊咧，咁我哋 Five Star Chart 咧都係做得相當之靚嚇。今年我哋嘅回報特別高啊！原因係因為我哋捉好多嘢嘅 timing 咧都相當之準啦。譬如話我哋捉到黃金嘅最低位買入啦，喺黃金股票最高位我哋賣出啦。我哋亦都捉到就係話 S&P 500幾時會開始回吐啦，咁啊做咗好多個 profit taking 啦，亦都喺10月嘅時間咧，我哋 time 咗個 bottom 啦。咁再加埋咧，就係最近中國市場呢個bottoming咧，我哋買嘢咧，亦都係一個 perfect timing 入市。咁所以咧，好多時有啲會友話：哇，我哋會費係幾昂貴啊！咁其實好多時你做一個 trade 啊，就可能已經賺翻晒嘅。咁所以咧，大家要知道啦，每一樣嘢喺呢個世界係免費噶嘛。咁你當然你要係投資落去我哋嘅 research 入邊，你先至可以係賺到錢㗎。嗱，今日嘅 agenda 咧，會同大家分析就係話中國最好嘅股票買邊啲啦。咁我哋上個星期已經係介紹咗好多隻，咁全部好多喺呢個星期一日就已經升咗10幾個 percent 嚇。咁另外咧就係話息口係咪開始會轉彎呢？嗱，咁呢個咧今日亦都會同大家探討㗎。嗱，聯儲局 FOMC meeting 呢個星期咧，鮑威爾出嚟講一大堆廢話啦。可以咁講，根本之前話會減息嚇，結果咧而家 CME 呢個 Fed Watch 2咧就係6月、7月咧都唔會有機會減息噶啦。咁跟住咧9月至到12月會減息嘅機會率咧係得一個嘅啫，即係話咧我哋全年喺2024年可能就係喺大選之前減一次息咯，最多係咪？分分鐘如果未來嘅 CPI 出嚟係高嘅話咧，連呢一個嘅機會都冇埋啊！大家諗下喎，我睇呢個係我喺幾個月前已經睇得好準，就係話息口一路冇可能會減到咁多息，甚至係會加息嘅機會都會有機會出現嘅嚇。嗱，呢個係而家 exactly 發生緊嘅事情啦。中國市場咧 iShares China Large Cap ETF 咧由25蚊去到27蚊嚇，我哋喺呢個 breakout 呢啲位已經留意到佢噶啦。嗱，佢要真正成為一個突破嘅話咧，首先我哋知道呢度係一個雙底啦，我哋叫 double bottom 啦。但係佢橫行最大嘅阻力位咧，就會係28蚊嗰個位嘅。OK， 一旦突破28蚊，能夠 take out 呢個29蚊，喺技術上咧，佢就創一個 high high 同埋一個 high low。咁呢個就係趨勢嘅改變啦。咁所以咧，如果你喺呢啲位 accumulate 咗中國嘅股票，就算佢升唔升、突唔突破，你去到29蚊或者30蚊呢啲位咧，你都會有錢賺啦。嗱，道指市場咧，經過咗3個星期咧，仍然係喺呢一個20週嘅 moving average 下邊嘅。咁呢個係 Bollinger Band 嘅 medium line 啦，所有喺呢個 Bollinger Band medium line 下邊嘅波動咧都係 negative 嘅，即係話我哋隨時會見到道指係會咁樣跌翻落去嘅。OK， 嗱，咁呢啲就係佢支持位啦，支持位起碼去到35,500點呢啲位咧先要有支持力㗎。S&P 500咧，佢喺呢啲地方跌落嚟咧，大家睇到呢個係3波嘅跌幅啦。OK， 跟住又3波嘅反彈啦，跟住再跌一跌，跟住呢度可能再會有一個 spike 啦。呢個 spike 上去嘅話咧，就去翻佢嘅阻力啦。阻力應該係5160點左右呢啲位置啦。跟住先有機會跌落嚟嘅。咁係咪話佢唔可以呢啲位跌落嚟？絕對可以嘅，因為一般嘅反彈咧係維持2個星期時間都好正常嘅，即係話1個星期反彈，再加多1個星期，2個星期反彈之後，跟住先再跌落去都唔出奇嘅嚇。咁所以咧，整體嚟講喺5月咧，我都要睇嘅市場都係向下去㗎啦。嗱，至於納斯達克100指數 Nasdaq 100咧，佢係而家咧佢跌破咗呢一個5週嘅平均線以下啦，咁呢個5週咧就差唔多開始係 cross 呢一個20週嘅平均線啦，即係好似呢啲咁嘅情形嚇。咁佢40週或者係佢200天嘅 support 位咧，
係喺呢一個16,250點呢啲地方嚇，或者係呢條 trend line 嘅 support 位啦。所以咧好正常就係話 NASDAQ 100咧係有機會係碰呢啲嘅 support 位㗎。至於呢一個 Russell 2000啊 small cap 指數咧，大家睇到啦，我同大家講過就係話佢會產生呢一個頭左肩膀同埋右肩膀情形啊。咁佢喺呢個星期咧仍然係喺度做緊呢個右肩膀嘅 ，OK？ 咁呢個成個 pattern 咧應該係可能係呢個星期咧就結束㗎啦。所以咧如果係睇 seasonal 嘅話咧，呢個市場咧起碼有機會咧就 chop 到咧去Memorial Day 啦，5月27號、5月尾呢啲位啦，咁嗰個 election year 咧選舉年嗰個 seasonal pattern 咧先有機會再重建嘅 ，OK？ 所以大家咧仲有幾個星期咧係睇呢個市場咧點樣跌嘅。至於喺一個星期同一個月最佳嘅表現嘅板塊咧，係 utilities 係電力啊。咁即係呢個講市場仍然係一個防守嘅狀態啦。咁喺一個星期入邊 utility 係排第3啦 ，communication service 係排第1啦 ，consumer cyclical 係排第2啦。大家睇下呢啲係防守嘅嘢嚟嘅 ，real estate 啊、utilities 啊呢啲啊、healthcare 啊都係防守嘅。雖然一日嘅表現啊，就 technology 係反彈翻比較強啲啦。原因就係一啲大嘅科技股喺度公布緊業績啦 ，OK？咁所以但係你睇一個星期、一個月咧，一個月特別咧 ，technology 股票咧係跌得最差嘅 ，OK？ 咁即係話咧，呢個係受到息口上升嘅影響啊 ，technology 股嘅表現係差嘅。但係如果我哋睇一個星期或者一個月嘅表現咧，你睇到係點樣咧？唯一喺一個月入邊咧 performance 係 positive 咧係好少國家嘅啫，而最犀利嘅咧係 Turkey 嚇。Turkey 咧係我哋其中一個好早期買嘅一個 ETF 嘅國家啦。跟住新加坡啦，跟住 Argentina 啦、阿根廷啦，中國排第4，香港排第5㗎。大家睇到喺一個星期入邊咧，阿根廷啦、中國啦、香港係排頭3名嘅，即係 perform 最佳嘅市場嚇。我哋睇翻 Magnificent Six 啦，6隻最大嘅科技股啦。基本上咧3隻咧係喺呢一個50天平均線以下啦 ，Apple 啦、Microsoft 啦、Meta 啦，呢全部就係喺嗰個50天平均線以下嘅。其實 Nvidia 都係掹掹緊㗎啦 ，OK？ 咁嚟緊咧 ，Apple 會公布業績啦。如果 Apple 嘅業績係好嘅話，佢可能彈一彈之後咧，分分鐘會跌翻落去都唔出奇 ，OK？ 所以成個Magnificent Six 入邊咧，淨係得 Google 係表現比較佳嘅啫，其他咧都係接近呢個50天或者係50天以下，即係話個市場開始越嚟越冇乜動力啊啲科技股。咁如果有啲嘅科技股佢 miss 咗 earning 啊，特別係 Nvidia 呢啲咧，你就會見到個市場跌幅就會好犀利㗎。我哋睇一睇咧呢一個美國嘅5日總共嘅 net new high 嘅moving average 啦。如果佢10日嘅 moving average 咧喺0呢啲位置嘅話咧，通常往往就係呢一個成個 downtrend 嘅轉彎位嚇。當我講轉彎位嘅意思就係話咧，譬如話你呢個位開始跌啦、反彈啦，呢個係反彈啦。反彈咧轉彎跌翻落去個位置 ，OK？ 所以話如果未來呢幾日啦，喺下個星期呢幾日咧，市場開始轉彎跌翻落去啦，即係代表成個反彈啊，就係接近結束㗎啦。如果各位中意我哋嘅分析嘅話咧，可以去我哋嘅網站參加成為我哋嘅會友啦。咁我哋下個星期再見，拜拜。